哇！跟住睇翻啲火矢啊，啲火矢開始落嚟啦，一路開始由天上落嚟啦啲火矢。咁就我哋呢度周圍，我離現場呢度有起碼有300米㗎啦。咁而家啲火矢好似啲煙花亂墜啊，啲火矢係咁飛墜落嚟啊！突然間啊，啲火箭風勢啊一直向上竄啊！我睇到燒得好緊要啊！喺瞬間之後咧，燒到砰砰聲嚟啊！嗱，聽到啦，而家火勢好強勁啊，非常之猛啊！啲火勢直衝天庭啊，不斷傳出爆炸聲啊！應該啱先聽啲居民講咧，而家係用石油氣嘅，佢哋係咁唔知係咪同石油氣有關啦？而家個火勢好猛烈啊，非常之猛烈。咁啊，除咗消防同埋警方咧已經提早咗呢個封路㗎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哋最擔心就係現場嗰啲就冇人一路居民遺留喺度啦。咁同埋啲消防疏疏檢查啦。咁啊，因為現場呢個環境真係非常之兇險啊！如果係過火嘅話。